係咪洋倉？而家係佢最近贏嗰場係1600樓上嘅，1600樓上。係告東尼楊明倫放頭嗰隻叫咩名啊？城區唔係？係咪楊明倫？都唔係。現役嘅係。 OK， 梁家俊都唔係。有減磅嘅，有減磅嘅。何言？唔係。係咪黃志宏方家柏㗎？唔係。最近一場贏係贏1600以上，8以上。係。鐘奕禮係。方家柏係。 OK。告東尼係。佢依家係喺4班嘅。唔係。 OK。何加州係嘅。唔係加州係嘅。最近贏嗰場係黃志宏旗嘅。唔係。布文都贏過。布文冇贏過。最近贏嗰場何澤耀贏嘅。唔係。最近贏嗰條田草嚟嘅。係。係咪銀進啊？唔係。係咪1600啊？1600。最近贏嗰場谷草1800。唔係。現役嘅。現役嘅。係咪巴道啊？我嗰隻最近贏嗰場係放頭嘅，或者擺前嘅。唔係放頭嘅，方頭冇事。唔係。告東尼、鐘奕禮、1600後上，係贏4-5班嘅。淨係贏5班。係咪美麗係㗎？係。喜連勇敢。唔係。美麗多贏。係。俾多個 tips 你，俾咩 tips 你好咧？班德禮贏嘅。五集成轉方家柏班德禮贏，1600以上。係沈集成贏嘅，沈集成班德禮。估唔到。